開始啦。好，今朝早係2026年8月25號，咁我係 Chloe 啦，好多謝上線 Charmaine 嘅邀請啦，咁所以今日咧我就會喺呢個 Who's in Amway 呢個 topic 嗰度講屬於我自己嘅 Why Amway 嘅，咁好多謝邀請啦。咁首先簡單介紹下自己先，咁我叫 Chloe 啦，我係一個 ENFP 嘅人。咁所以我好中意開 party 啊，識唔同新朋友啊。咁另外興趣就中意影相啊，中意去唔同 coffee shop explore 下。咁我自己本身咧就有3個小朋友嘅。咁有2個男仔啦，一個女仔啦，陣間都會再介紹翻。咁喺 Amway 入邊咧，最高嘅業績咧就做到銅章業績嘅。咁啱啱舊年就攞到 Body Fit 體重管理教練呢個資格啦。咁亦都係一個健康大使。係啦，咁我屋企咧就有3個小朋友，分別咧就係一個男仔啦，係 Gilman 啦，就有10歲啦，跟住另外 Gerald 咧就7歲啦，另外最尾都係叫 Charmaine 嘅 Charmaine 咧就今年4歲啦，都已經。咁我同我先生一齊啦，咁我哋一家5口。咁關於我嘅 upline 咧，首先咧就係紋身哥哥介紹我入嚟嘅，咁所以佢係我爸爸啦。咁而我嘅嫲嫲咧就係 Charmaine 啦。咁你見到 Charmaine 張相有另一個 Charmaine，因為佢哋都係叫 Charmaine Chan 啊，同我個女一樣。好，咁關於我嘅 Why Amway 咧，我陣間就會喺2個方面會講下點解我會揀 Amway 啦。咁首先就會同大家介紹下 Amway 嘅產品點解會令到我咁成為一個忠實嘅用家。咁而另外一個咧就會係關於一個事業嘅機會啦。咁首先第一個 case 咧，我會其實嚟緊幾個 case 都主要係講小朋友點樣可以透過 Amway 嘅產品得到改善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個大仔，咁佢喺小學2年班度咧就突然間爆咗好勁嘅濕疹，係你見到呢張相咧，塊面咧係紅到爛到好慘㗎，即係啲手手腳腳咧。即係好基本啦，咁永遠都係瞓醒起身咧就一灘血跡咁樣啦。咁我曾經試過用繃帶咁幫佢即係手腳都綁住嚟到瞓覺。初頭係得嘅，跟住後尾佢哋咧係有辦法咧喺繃帶與繃帶之間揾到個窿窿咁樣去拗到佢。咁一路即係試過唔同方法啦，都好似斷唔到尾㗎。咁後尾就遇到紋身哥哥介紹 Charmaine 俾我哋識啦，咁 Charmaine 就帶咗我去帶埋小朋友一齊去見徐醫生，咁就開咗一啲配方啦，咁主要都係 Healthy Mix 啊、益生菌啊、一啲營養素咁去幫佢慢慢改善。咁大家見到下面嗰3張相就係佢用咗產品之後得到嘅改善。咁佢唔係好快脆就即刻改善到嘅，因為小朋友有時咧佢要去食濕甜文嗰啲咧會有啲拗教啦。咁但係後尾用埋水機之後咧，基本上都冇乜點翻發。就算有咧，有時可能有少少痕，佢拗損咗，好快都會好翻，即係唔會翻去以前呢個咁嘅樣嘅佢咯。咁另一個 case 咧都係大仔嘅，咁呢個咧就因為大仔嗰陣時咧就係好容易敏感嘅體質嚟嘅，咁佢俾蚊蟲咬到咧就你見到第一張圖咧，就係佢細個嘅時候俾蚊蟲咬到咧會即刻起水泡啦，跟住之後即係你知小朋友一拗就穿㗎啦嘛，咁就成隻手爛晒咁樣啦。咁基本上呢個過程咧，由佢起水泡去到結焦好翻晒咧，大概都要起碼10日先至完結到呢件事嘅。咁你見到第二張相咧，就係另一次佢唔知點解俾嘢咬咗啦，隻手佢自己瞓醒就話：哇，好痛啊，媽咪咁樣。跟住你見到佢紅咗啦，跟住第2日咧係要測驗嘅返學校。咁基本上起身咧，佢隻手已經變咗豬蹄啦。
咁但係因為要測驗啦，所以我都照俾佢翻學啦。跟住結果佢測完驗之後咧，學校就打電話嚟俾我啦。哇，媽媽，你個仔隻手腫到咁，可能要截肢㗎喎，咁樣。咁可能學校好想我快啲接翻佢啦。咁所以咁就講到佢嚴重到有機會要截肢啦。咁我接咗佢之後咧，即刻 send 咗張相俾徐醫生睇啦。咁徐醫生就話應該都冇問題嘅。咁啱地咧，我個手袋就有一條 I-cell。咁所以佢飲完咧，其實呢一個鐘頭度咧已經開始消腫。咁由消腫去到佢好翻咧，其實係講緊4-5日。咁比起以前咧，係真係快好多。咁所以 I-cell 係好幫到我一家五口嘅。咁而第三個 case 咧就係細仔，早2年啦，咁發現到佢個扁桃腺腫大啊。咁徐醫生就話佢係 level 3去到 level 4中間，即係基本上已經好嚴重，因為佢係你見到佢瞓覺嘅時候咧，係突然間唞唔到氣，冇咗聲，即係好似嗰啲好肥嘅人嗰啲睡眠窒息咁樣，跟住突然間冇聲之後，隔一陣咧就會咁樣搶翻啖氣。咁所以咧就都建議要去做嗰個扁桃腺嗰個切割手術嘅。咁好快即係轉介咗個耳鼻喉科醫生啦。咁我哋咧就8號嗰日做手術嘅。咁基本上第二日就已經出院。咁點解咁神奇咧？就係同房有另一個小朋友，大我個仔少少1-2年到啦，做同一個手術，都係切扁桃腺同埋做腺體嘅手術啦。咁佢遲過我哋出院嘅。之後我再聽翻嗰個媽媽講咧，佢係要翻入去，因為即係可能個傷口埋得唔好啊。咁總之有發炎嘅狀況，佢要翻入去再處理啦。咁但係我哋基本上2日就出咗院啦。咁用翻啲好基本嘅營養素去調理啦。咁都係食翻 Healthy Mix 啊、魚油啊、胡蘿蔔素啊，咁去幫佢啦。基本上佢就2日到2-3日到已經正常咁樣食翻嘢。咁跟住，但係因為佢做手術啊嘛，佢都係要唞1個禮拜，所以其實2-3日之後佢已經生生猛猛咁，已經好正常。翻去覆診都係話我冇嘢咯，即係個傷口都埋得好好啦，咁就冇乜手尾嘅。咁而家 so far 都好健健康康。咁最後就係講我個女啦。咁我個女咧，其實喺佢大概7-8個月度啦。咁嗰陣時咧，我自己咧就開始食一啲食 Healthy Mix 啦。咁同埋食一啲濕屑物啦。咁因為我3個 BB 都係餵人奶嘅，咁好明顯地咧，泵出嚟嘅人奶咧同未食營養素之前咧，個顏色已經唔同噶啦。咁再加上之前都冇乜好，即係冇營養嘅概念啦，唔知道其實我餵母乳其實個蛋白質係需要多啲先至可以夠 support 媽媽自己同埋小朋友嘅。咁用咗營養素之後，我餵嗰啲人奶，即係首先個顏色已經唔一樣啦。咁而最明顯嘅咧就係阿女嘅健康狀況咧，係比起啲阿哥咧係更加好嘅。咁佢都有少少敏感，但係唔嚴重嘅。最明顯嘅咧就係、首先佢冇因為一啲病毒感染入過醫院啦。而另外咧，佢嗰陣時其實3個月咧就已經去育嬰院㗎啦。咁你知育嬰院好多即係好，尤其是咁細個嘅 BB 啦，咁好容易咧就有交叉感染。咁有一期咧，我記得咧係手足口病嘅爆。咁佢個班咧大概有12個小朋友啦。咁一爆第一個咧，即係好快脆，第2、3、4、5個就輪住咁樣就要請假噶啦。咁係成班同學請咗一圈假咧，我個女都冇事。咁所以佢就好係一個好活生生嘅例子，證明到 Amway 嘅產品攞出嚟嘅營養素係好能夠幫到小朋友去建立佢健康嘅身體嘅。咁因為有咁好嘅產品啦，咁其實就算我自己唔發展 Amway 咧，我都會繼續用呢啲產品，因為即係食咗好啊嘛。咁所以就算唔發展，我都會係一個忠實嘅用家嚟。
咁當然發展埋就更加好啦，因為又有得免費用，又可以賺到錢。好啦，咁另外第二 part 咧就係講點解會想有 Amway 發展嘅機會啦。咁首先講下我自己嘅工作背景先。咁喺我出生以嚟咧就做過幾份工嘅啫。咁我喺 Starbucks 做過經理啦。咁嗰段時間都長嘅，我諗都有8、9年。跟住之後咧，我就機緣巧合咧，就去咗邵氏影城嗰度做marketing。咁但係即係個 title 係 marketing 啦。咁但係嗰個部門咧得2個人嘅啫，就係我同我個阿姐。咁翻工係輕鬆嘅，基本上翻工就等放工。咁所以咧，我喺邵氏咧做咗8年幾啊。咁喺呢段期間咧，我生咗3個小朋友。咁其實我賺咗噶啦，已經。咁之後邵氏之後咧，就去咗一間親子餐廳度做啦。咁陣間我會講翻點解會由邵氏變咗去親子餐廳嘅。咁親子餐廳嗰度咧就做咗2年度啦。咁老闆都好嘅，因為有時即係你知小朋友放假或者放早啊，或者病要突然間去接咧，我都好輕鬆可以調配到啲時間去做嘅。咁我啲小朋友就更加開心啦，因為喺一個遊樂場，媽咪喺遊樂場嗰度翻工，咁佢哋放假就跟我翻工咧，仲開心過出去玩咁樣。咁而家咧，除咗發展 Amway 之外咧，咁我仲有朝頭早會有抽時間做Uber 啦，會揸 Uber 啦。咁另外再會有啲時間係去朋友嘅一個canteen 嗰度幫手收錢嘅。咁主要係 lunch hour。咁呢啲工都係方便我自己容易調配時間。咁一 lunch 完咗，我就可以翻去收小朋友湊小朋友。係啦，咁講翻點解喺邵氏做咗8年會唔做咧？咁唔係我自己唔做嘅，係佢唔要我嘅。咁因為我做做到嗰陣時係生第3個小朋友，即係生我個女啦。咁喺我有之前咧就換咗個阿姐，咁就即係成條 team 都叫換咗咁樣啦。咁跟住咁啱地咧，我又有咗，咁佢唔可以即刻炒我啦。咁我係生完個女，放完產假，一翻去復工，我好記得嗰一日係4月1號，愚人節嚟嘅。跟住我翻去開完電腦一陣咧，佢話哦阿姐叫你去揾佢啊，咁跟住就去咗一個房啦。跟住佢就公司咧就覺得而家即係佢哋未來發展咧就即係可能同我哋唔配合啊，咁所以咧就而家決定咧就唔需要我啦咁樣。咁就即時遞解啦，叫做即係俾信你，咁你就即刻要執嘢。咁嗰日咧就講完，我翻轉頭咧部電腦已經 lock in 唔到噶啦，咁要即刻執嘢走。都個過程唔開心嘅，因為始終做咗8年啦。即係你唔好話有冇做過啲咩風高口質啊，咁都有即係都有投放時間喺度啦。咁但係原來其實佢一句話你唔適合咧，咁佢就可以同你拜拜嘅。咁佢哋算有良心嘅，因為陪足嘅亦都即係咁，佢都要保障自己啦。咁就冇啲勞工嘅拗撬嘅。咁但係即係都係唔開心啦。咁所以喺呢個邵氏完咗之後咧，我就去咗親子餐廳。咁都係一啲朋友介紹嘅。咁啱嗰陣時就係疫情叫開返啦。咁所以咧，佢哋開咗，即係個老闆開咗呢間親子餐廳。咁就嗰陣時就好需要人幫手一啲嘢。咁所以我初頭咧諗住去做下文職咁樣嘅啫。咁到去後期咧就演變之下咧，就變相老闆之下就係我啦，因為佢哋之前另外一啲員工都已經走晒啦。咁喺親子餐廳都開心嘅，一嚟有彈性啦，二嚟咧就即係有個地方，我小朋友又可以跟住我翻工。對於媽媽嚟講咧係即係好好啦呢份工。咁但係咧份工係好，老細都好，咁但係個市唔好嘛。咁因為初頭疫情
之後開翻咧係生意好好嘅，因為個個都仲未有得出去出面玩啦，咁變相全部都流港消費啦。但係去到後段咧，開始開翻關之後咧，啲人就出翻去去唔同地方玩啊，甚至乎佢哋去內地都有好多唔同選擇。咁變相親子餐廳係難做嘅，因為佢個地方又大啦，咁成本又高啦，所以做到後期咧係生意都唔夠交租啊，咁所以個公司都要即係做唔住啦。咁唔係佢要炒我嘅，而係間公司冇咗啊。咁間公司冇咗，我份工都會即係跟住冇啦。咁之後咧就因為始終三個小朋友啊，咁我自己本身冇請工人嘅，咁喺照顧上咧就小朋友因為3個月就已經返育嬰院啦，咁所以其實我都自由嘅，咁佢哋返咗學就等接放學啦，咁但係咧即係都總會有啲暑假啊，又或者有時可能會病下啊咁樣，咁好難揾一份工係可以即係早過5點收工啦，而突然間有事 call 你話，誒你個女發燒喎，咁你可以即刻走去接翻佢，即都幾難揾嘅。咁所以喺呢段期間，我都有揸 Uber 啦。咁同埋去咗朋友嗰度收銀啦，咁呢Uber 係相對自由嘅，咁話晒都係自己控制嗰個時間啊嘛，咁所以咧翻工即係朝九晚五嘅工咧嘅好處咧就梗係穩定啦，咁但係其實即係好似喺邵氏咁，佢要話唔要你就唔要你噶啦，唔需要有特別嘅原因嘅，而去到親子餐廳咁樣，間公司冇咗咧，你份工都會跟住冇埋噶啦。咁後期因為我揾到可以即係自己有架車咧，咁就順便就可以開拓到 Uber 呢個事業啦。咁係時間上係自由嘅，可以令到我有多啲時間去照顧小朋友嘅。咁例如參加佢哋學校嘅活動啦，即係譬如可能有時家長義工啊嗰啲啊，我都可以參與到嘅。只要我即係唔上線咧，我就已經可以抽個身去做呢啲嘢啦。咁但係Uber 犯法噶嘛，而家即係都搏噶嘛。雖然佢自由，咁但係喺未合法之前都唔能夠算係一個完美嘅工作啦，我覺得。咁另外，其實媽媽嚟講咧，喺湊過呢3個小朋友之後，我發覺咧，媽媽嘅狀態咧係好影響小朋友嘅狀態。即係如果媽媽本身自己個人已經全部將所有精神時間都投放晒喺小朋友度咧，其實第一就冇乜社交啦，第二就即係個壓力都大嘅。咁所以我都希望有一份可以擴闊到自己圈子啦。咁小朋友需要學嘢進步，咁其實媽媽都需要學一啲唔同嘅嘢，令到自己有增長啊，可以進步。咁揸 Uber 咧都好嘅，可以見到唔同嘅人嘅，即係E 人嘅我咧係都幾適合啦，因為可以同到唔同人傾偈，有時遇啱啲啱嘴型嘅都傾得幾開心。咁但係佢唔合法啊嘛，咁所以 Amway 真係即係除咗 Amway 之外，我真係諗唔到其他可以令到我可以咁輕鬆咁照顧小朋友之餘，又可以擴闊生活圈子，更加可以令到自己有所提升嘅。咁最大嘅提升就係我考到 BodyFit 體重管理教練啦。咁教練即係都叫得教練，都可以係即係教人啦。咁嗰個層次已經唔同咗。係啦，呢度咧就係想講翻 Uber 咧唔合法啦，就算佢硬自由都好咧，都唔能夠fulfill 到我嘅需求。咁而 Amway 咧就無論喺產品上，因為佢好啦，喺令到我哋得到自由啦，
除咗自由之外，仲可以賺到錢啦。之後之餘咧，仲可以留翻俾小朋友啦。傳承都係好緊要一環嚟嘅。咁講翻我第一個銅章啦，咁其實第一個銅章咧就喺24年9月做到嘅。咁當時點解做到咧？咁當時我記得咧就係參加呢個體重管理減重比賽，係參加呢個減重比賽啦。咁我揾咗4個朋友同埋自己一齊去參加嘅。咁因為組咗呢一 team 咧。減重隊咧，咁所以咧就嗰一個月咧就已經可以得到銅章呢個業績啦。咁但係喺得到銅章呢個業績之後咧，咁我係瞓咗覺嘅。咁唔係題外話，順帶一提啦。咁今年度嘅最後一次嘅減重比賽嘅機會咧，就係 H 組，就喺9月5至9號，大家真係要爭取機會自己組隊，因為組到一隊咧，基本上已經可以好輕鬆咁樣就會攞到銅章呢個業績。係啦，咁我嗰次之後咧就唔覺意咁就瞓着咗啦。咁點解？其實內心一直都仲係好想做嘅，咁但係喺即係湊小朋友之間啦，同埋即係工作之間都好大嘅拉鋸，即係有時即係照顧小朋友，咁夜晚啲會又未必出到啊，咁喺即係總之自己有好多心理障礙啦，咁一路就個心想做。咁但係咧個身咧就好似喐唔到咁樣嘅。咁點解突然間會咁想咁有決心？今次啊唔係喎，都係要做翻好似好啲喎。咁就係因為上面話翻俾我知啦，因為收到公司嘅通知，咁原來咧嚟緊咧銅章咧係可以復活喎。復活有翻呢個銅章架構加成40%嘅獎金喎。咁而我因為之前只係攞過一次啦。咁所以喺嚟緊嗰個年度咧，我係可以攞多11次嘅。咁所以今次就真係要爭取呢個機會，希望可以打好個根基。所以除咗同自己講係時候醒之外咧，如果咁啱你又係媽媽，你又加入咗，但係好似我咁瞓着咗，又或者你係啱啱加入，但係都未決定到15、16啊，究竟啱唔啱自己啊，好唔好做啊？又或者你連加入都未加入，仲諗緊嘅話咧，咁就唔好諗啦，因為喺你諗嘅時候咧，其他人可能已經做咗好多嘢，已經捉緊到呢個尾巴。係啦，咁所以另外我上線咧上 Ming 都喺度啦，咁睇下佢有啲咩 tips 可以俾到大家嚟緊，我哋銅章復活可以點樣爭取呢個最後嘅機會？係啊，咁啊，首先咧，其實真係公司係非常之嘅，即係體諒大家嘅。咁即係我首先咧都好欣賞阿 Chloe 啦，因為其實做3個小朋友嘅媽咪係真係好唔簡單嘅。咁同埋即係見到佢即係一家人咧，好都好有愛啊。因為阿 Chloe 除咗即係照顧3個小朋友之外啦。嗰陣時 body fit 最主要咧就為咗媽咪啦，因為媽咪又捱夜啦，又嗯，有糖尿啦，咁所以就好認真去做一個 body fit 教練啊，同埋幫媽媽減重，咁亦都好關心佢個弟弟啦，咁所以我覺得即係我哋安利嘅價值咧就係 family 啊嘛，咁所以我覺得即係Chloe 咧係為咗自己啦，為咗家庭啦，咁佢就個動力係好大咯，去建立一個安利事業，咁我亦都。雖然有一段時間即係有啲身不由己嘅嗯感覺啦，因為即係工作又好多變遷啦，咁樣嗯照顧小朋友亦都係好唔容易嘅，即係3個小朋友喺3個唔同階段。但係我見到即係今次公司有呢個銅章復活咧，即係 Chloe 都係好盡量去抽時間出嚟，去把握機會去
係攞翻呢個安利價值。咁我係好相信咧，憑住佢呢個內心好大嘅慾望咧，就一定可以咧衝破前面嘅困難。咁都希望大家咧，即係見到 Chloe 嘅時候咧，都可以俾個 like 佢啦，打打氣啦。咁同埋，我覺得所有被同章復活嘅人咧，今次都真係要把握機會啦，係啊，一齊 Q 啦！9月份大家一齊努力，好，祝福你啊，Chloe。所以最後有一個總結咧，就係之前其實自己係蠢咗嘅，即係瞓咗咁耐啦。咁做人我唔知喺邊度聽翻嚟噶，做人最蠢咧就係蠢蠢欲動，但係冇所行動。咁既然今次有咁好嘅機會可以復活，可以再一次爭取多啲獎金，咁希望大家一齊可以努力。咁我哋喺呢個 EAP 嘅 family 可以有更多銅章，新嘅又好，復活嘅都好，大家都可以一齊得到呢個機會。咁喺度祝福大家，加油，Chloe！ 耶 You can do it！大家都可以。Can you？我今日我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啦，好，多謝大拜拜。家，拜拜。Stop 到。